Hello，大家好啊！今次我就同我阿媽同埋我阿姨呢，就去咗台灣北投嗰度浸溫泉。咁我哋玩咗5日4夜啦。不過咁啱得咁巧呢，嗰幾日呢都係有啲風有啲雨嘅，因為嗰個濕冷嘅氣候呢，去到台灣嗰一邊啊。但係呢，都冇影響到我哋嘅心情同埋行程。咁同埋我媽咪係第一次去台灣啦，我哋去咗都好多地方啊。對於兩個長者嚟講，同埋我哋都食咗好多嘢，睇咗好多好靚嘅風景嘅。咁大家一齊嚟睇下我哋去咗邊，玩咗啲咩，食咗啲咩。到咗埗之後，第一時間梗係去放低行李先㗎啦。咁我喺網上面呢，就揀咗呢間水美溫泉會館嘅。睇返網上嗰啲評語呢，對呢一間會館呢，嗰個評論都幾多，同埋都幾好。咁所以就揀佢啦。最主要係貪佢近捷運站，行過去5分鐘左右，同埋話佢附近呢係好多嘢食嘅。咁我哋睇下我哋揀呢一間溫泉會館揀得啱唔啱先。辦理好 check in 手續之後呢，咁我哋就準備拎啲行李上房嗰度放低咗先嘅。咁今次我哋呢就住喺9樓9001號房嗰度。咁睇下我媽咪非常之心急同埋期待，但係我想話佢冇放卡㗎喎。咁我今次呢就 book 咗3人房啦，咁其中有一位呢就要瞓榻榻米嘅。我媽咪呢，因為佢就自動請纓要瞓榻榻米，因為佢中意硬掘掘嘅。咁去到廁所嗰邊嗰度睇嘅時候呢，就其實有一個企嘅沖涼位置啦，咁旁邊就係溫泉嘅浴池嚟嘅。咁另外呢，佢係智能馬桶，但係智能馬桶呢係冇自動沖水系統嘅，佢就係得個發熱板，咁即係話個坐廁板呢係有暖暖嘅感覺，咁都唔錯嘅。臨出發去食嘢之前呢，咁喺旅館門口呢，就見到有呢一個淨手池，咁佢標明呢，就係青黃泉嚟嘅。台灣呢，有青黃泉啦、白黃泉啦同埋鐵質泉咁樣嘅，而3種泉水呢，都係有唔同嘅功效同埋療效嘅喎。淨手池俾你呢，就係淨一淨手之後，旁邊呢有一個湯手觀音，咁跟住呢，淨完手同觀音許個願或者祈個福之後，下邊呢仲有個祈福鐘，敲一下咁就禮成噶啦。跟住呢，我哋就出發啦，去食嘢啦。咁我哋第一站呢，就會係去曉河街夜市嗰度嘅。咁我哋嗰次呢，就係由松山站1號出口嗰邊行過去啦。咁要穿過一條小街。咁呢條小街入邊呢，其實都有好多食店㗎喎，真係都幾熱鬧嘅。不過我哋嘅目標呢係夜市，所以我哋唯有今次係省略咗佢啦。首先第一個呢，我阿媽呢見到呢一個爆漿啊，佢就俾佢吸引住。其實我哋已經走開咗噶啦，佢都要拉翻我哋過嚟呢。佢話要買翻一支試下喎，佢話好似好好味。台灣嘅夜市呢，最大嘅優點呢，就係啲嘢食一定係熱辣辣咁樣送到去你手上嘅。睇下兩個老人家食呢一串雞卷，食得知唔知味？跟住呢，我哋就揀咗呢一間蚵仔煎嘅，因為呢覺得佢光猛啊，我媽咪話，所以就揀咗呢一間入邊去食啦。但係呢，我其實係唔食蚵仔煎嘅。點解呢？因為我唔中意蚵仔煎嗰啲一劈劈嗰個口感啊。因為我覺得佢入到個口裏邊嗰陣時候呢，淨係食一劈漿糊咁嘅嘢呢，一個好唔舒服啊。但係呢一間嗰個蚵仔煎呢，反而我就覺得好好食喎，因為佢可以煎到嗰個餅呢脆卜卜啊個邊，同埋佢呢好有蛋香味。最重要呢，佢嗰一劈劈嗰個口感呢，唔係話呢好犀利嘅。
住呢，就再嚟食呢一個杏鮑菇。呢個杏鮑菇呢，我之前喺台中逢甲夜市嗰邊呢，其實都已經食過一次嘅，但係只不過係見到好多人排隊咯，但係我又唔覺得有啲咩咁特別喎。但係呢一個呢，我想講行過我已經聞到佢嗰陣好香嘅味道，唔知係咪個醬料嘅問題，因為正常杏鮑菇係冇乜味噶嘛，但係個醬料真係好好食。佢唔係話好厚嘅醬料，佢薄薄地咁樣咧，搽咗少少醬料上去再燒，然之後咧，阿哥哥仔咧就會將嗰啲燶咗嘅位置咧就會切走咗佢嘅，所以你唔會食到好燶嘅杏鮑菇咯。同埋加上咧，佢之後咧就會再加少少嗰啲調味粉落去，調味粉你可以自己揀嘅，最多揀2種口味，所以咧都幾好食嘅。食完嘢就梗係要買翻啲嘢飲㗎啦。呢一間茶檔呢啲茶呢都幾香嘅，佢唔係好濃，清清地咁樣，但係都幾好味嘅。跟住呢，仲會買咗呢個白苦瓜汁啦。我啲台灣朋友呢，佢哋個個都話呢個白苦瓜汁呢其實幾好味嘅，冇咩苦瓜味，同埋佢會加蜜糖，清清地咁都幾好飲嘅。再嚟緊係要食翻呢一個喺曉河街入邊最出名嘅胡椒餅啦，佢依然人氣高企啊！你睇下佢嗰條龍，超多人啊，真係。咁我哋食完嘢準備走嘅時候呢，我媽咪呢就見到呢一檔試麵啦，佢非常之好奇啊！咩係試麵啊？咩係試麵啊？其實我屋企樓下呢都有一檔試麵嘅。不過呢，嗰個姐姐呢就係坐喺街邊嗰度做嘅，咁就唔係好衞生啦，始終都，所以就一路都冇試到。咁嚟到台灣橫掂都係啦，又坐鋪頭衞生乾淨啲，咁就梗係試下啦。咁見到個姐姐呢手法都純熟嘅，同埋呢佢大概呢每一次試麵嘅時間呢預30分鐘左右啦。咁我同我姨呢就一路等佢之餘呢，就周圍喺度睇下嘢。最主要吸引我同我姨嘅眼球呢，係後邊有冇留意到？按腳啊，知唔知有啲咩咁吸引啊？佢按到上大髀啊，同埋佢個價錢呢仲要平過大陸啊！大陸嗰啲呢通常都係按到膝頭㗎咋，按到上大髀啊，真係好想去啊！可惜啲師傅已經敷咗冇位啦。臨走嘅時候先發現，原來松山站5號出口呢，去曉河街夜市仲近啊，斜對面啫。下次真係唔好再走錯啦。第二日呢，我哋就嚟到台北木山動物園呢一度嘅。咁呢個動物園呢，我都係第一次嚟嘅啫，我之前都未嚟過噶，所以都唔係好知道呢個動物園其實有啲咩睇咯。加上嗰日呢都係少少雨啦，又唔算話好大雨，咁都唔算話太大嘅影響嘅。落雨嘅關係啦，加上有長者同行，所以我呢就決定同佢哋去坐遊園列車，搭一個站呢去觀鳥園站嘅。咁嗰個遊園列車係5蚊台幣一個人，圍返都係港紙個零銀錢左右，咁都幾抵嘅喎。話咁快呢，車就已經到咗啦。大概幾分鐘左右啦，我哋就已經到咗第一個站觀鳥園站噶啦。咁落雨關係啦，我哋就揀咗去爬蟲館。咁見到其實好多嗰啲爬蟲類呢，我都未見過嘅，好似頭先個箭毒蛙咁樣啦，佢藍色好靚啊。咁其實佢唔止藍色嘅，仲有好多顏色嘅，但係都冇影到咯。仲有呢個雙冠色好搞笑嘅，佢會望鏡頭噶，你睇下。其實呢，仲有好多爬蟲類嘅影咗嘅，不過呢，發覺呢，原來反光反得好犀利嘅，所以呢，就冇播出嚟俾大家睇啦。
頂鶴咧喺電視上邊啊，卡通片咧都會經常見到嘅。仙鶴神針咧就係用呢一種雀噶啦，咁真嘅都係第一次見嘅啫。大笨象呢種動物咧，對於我嚟講咧，係細個喺荔園嗰度咧個動物園咧會見到之外咧，其實我都好少見，所以其實咧而家見翻大笨象嘅話咧，都有少少懷念翻以前小時候。河馬咧，對於我嚟講，除咗細個喺卡通片嗰度見到之外咧，其實真係未見過真嘅河馬。今次仲可以一次過見到2隻添啊！動物園裏邊咧食店咧，其實選擇唔係好多，咁我哋就揀咗呢間鬆餅咯。佢話係人氣嘅，咁我哋就試下啦。食完嘢之後呢，我哋就坐完遊列車呢，準備去貓空嗰一邊嘅。咁我哋就會搭一個站啦，喺觀鳥園站嗰度，就喺動物園南站嗰度落車。然後呢，我哋就會坐貓空纜車上去貓空嘅山頂嗰度。大家都見到，其實嗰日嘅天氣都唔算話太好啦，有啲雨濛濛啦，不過都唔會話太影響我哋嘅。雖然有啲凍嘅，其實上到去貓空上邊，始終喺山上邊啊嘛，不過都 OK。咁上到去上面呢，其實都完完全全感受得到呢，貓空呢其實係一個幾寧靜同埋幾放鬆嘅地方嚟嘅。我諗主要呢都係俾啲人上嚟呢度呢 relax 下咁樣啦。同埋咧，貓空咧，佢嗰度咧有個牌咧寫明嘅，其實係同貓冇關係嘅。貓空咧只不過一個譯音嚟嘅啫，所以大家千祈唔好混亂咗，以為貓空好多貓。貓空除咗一啲茶座之外咧，佢仲有一啲步道咧，可以俾我哋呢啲遊客咧去遊覽嘅。咁佢啲步道咧，有啲地方咧仲可以通到去睇到一啲花海啦。但係花海係有季節性嘅，咁要視乎你咩月份去咧，你先至睇下有冇緣分可以睇得到咁靚嘅花海啦。行完步道之後呢，因為老人家容易攰，所以我哋就翻咗轉頭去飲茶啦。咁我哋呢就揀咗呢一間貓空陽台呢一度，因為好多人同佢呢買雪糕食。本身我哋都想買㗎，但係實在太凍啦，所以我哋呢就揀咗熱茶。佢呢度呢仲會有啲杯仔俾你啦，可以慢慢將杯茶呢倒落去個杯仔嗰度，慢慢飲㗎。所以其實成個感覺呢真係好放鬆。嘆完茶之後呢，咁我哋呢就上咗去呢個天台花園嗰度行下啦，望下睇下有啲咩。因為其實貓空我都未嚟過嘅，咁見到呢度其實就冇乜太多嘅特別嘢，只不過都係有少少嘅位置，一啲裝飾啦，咁俾你可以去影相。但係風景呢其實唔錯噶，我相信如果天氣好嘅話呢，可以呢一望無際咁樣望翻落山呢，個風景會更加靚。咁我哋大概下晝4、5點左右啦，我哋就落返山啦。咁我哋就每人加咗50蚊台幣咧，就轉咗呢個水晶車廂。咁我哋就坐返落去山下邊嘅。咁喺水晶車廂嗰度咧，會望到咧嗰個風景咧係另一番風味嚟嘅。因為始終由上邊望落去個樹頂嗰啲樣嘅話咧，真係唔係成日都有機會，都幾得意嘅。
落山嘅時候咧，見到啦，雖然天色唔係太好啊，但係都見到少少嗰個夕陽啦，襯托翻灰蒙蒙嘅天嘅話咧，都幾靚嘅。去完貓空之後呢，我哋就落咗去迪化街。咁到迪化街嘅時候，其實已經係6點半噶啦。咁見到好多商店呢，其實都已經閂咗門噶啦，已經。佢哋原來好早閂噶，冇諗過佢咁早閂啊。不過好彩都仲有啲鋪頭呢，都未閂嘅，不過係都差唔多噶啦。佢哋應該係收7點。不過我哋都算好彩啦，仲可以睇到少少嘢啦。呢度咧有一間下海城隍廟咧，係迪化街都幾出名嘅月老廟嚟嘅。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去拜一拜嘅，好似話幾靚下添噃。穿過迪化街咧，我哋咧個目的地咧，今晚咧就係去寧夏夜市嗰度揾嘢食嘅。咁但係去到寧夏夜市，第一樣吸引我眼球嘅咧，唔係寧夏夜市嘅招牌同埋啲檔口，而係呢一樣嘢。見唔見到有條尾喺度發下發下？係啊，有隻豬啊，唔知邊個帶隻豬嚟寧夏夜市呢一度呢，吸引咗好多人圍觀啊！寧夏夜市不嬲咧，都係台灣人咧最推舉嘅夜市之一嚟嘅，因為話佢咧真係好值得去嘅夜市啦。咁我哋首先第一檔咧就見到香腸啦，台灣腸真係好出名嘅。但係咧每一檔個味道咧都唔一樣。而我揀咗呢一間，因為佢咧好特別啊，佢唔係台灣腸啊，佢係寫馬告香腸啊。佢個味道咧冇台灣腸咁甜。同埋爽口啲，嗰啲肥肉你唔會覺得好肥嘅，唔會油粒粒咁樣咯，所以都 OK 幾好食嘅喎。跟住就揀咗呢間油王啦，魷魚呢不嬲都係我嘅最愛嚟嘅，唔知點解魷魚點樣整我都覺得好好味噶啦。同埋呢檔呢好多人排隊啊，所以試下佢啲肉都幾厚噶。跟住我哋咧就揀咗呢間環記麻油雞，因為我媽咪咧對台灣麻油雞好好奇，佢唔知係咩味，所以我哋就入咗去試下啦。至於呢個花生卷冰淇淋咧，其實喺台灣人嚟講咧，係佢哋細個時候嘅一種好常見嘅小食嚟嘅。咁基本上個個有食過嘅都知噶啦，一啲花生碎啦，加啲雪糕啦，一啲芫茜啦，咁樣用嗰個嗰啲包皮咧就會捲住佢，咁樣咧就咁食嘅啫。咁但係我哋都有買嘅，不過我哋就唔要雪糕，佢淨係花生碎同埋芫茜啦。咁我阿姨咧都話 OK 嘅，可以接受，因為佢唔想食雪糕凍冰冰啊。呢一檔雞腿扒咧超好食啊，又 juicy 啦，又夠香啦，大大份咁樣，100蚊台幣一串，好好食嘅，真係值得試一試。而呢個巴樂店咧又係好好味，一定要揀佢個綜合口味啊！佢有話梅粉啦、甘草同埋檸檬汁撈埋晒落去嗰個巴樂嗰度嘅話咧，襯托翻嗰個巴樂咧酸酸甜甜，好開胃。第3日咧，我哋喺網上邊咧就 join 咗個旅行團，因為唔想老人家成日搭車咁樣轉嚟轉去太辛苦啦，咁直情 join 個團咁樣，有個旅遊巴車我哋呢度去嗰度去，咁我哋嗰次咧就主要係去9份10份嗰一邊嘅，咁第一站就係去呢度野柳地質公園嘅，咁地質公園嗰日咧，因為超級凍啊，係第一日最凍啊，大風又有啲雨水，所以啲浪花咧好靚好靚啊！真係，我淨係喺個浪花嗰度睇咧，都睇咗好耐啊。同埋咧，門口呢度咧，你會見到咧有啲女王頭嘅告示板，其實佢係通知緊我哋幾年左右，女王頭嗰條頸咧就越嚟越幼。咁我哋個導遊咧亦都有講過㗎，喺未來5至10年左右啦，嗰個女王頭有可能咧就會爛㗎啦，因為佢而家條頸咧已經就嚟頂唔住啦，佢啲浪咧一路衝擊佢咧，令到佢條頸咧一年比一年幼。其實都見到野柳呢一度咧，真係好多人啊！嗰日咧雖然係有少少風雨啦，但係都冇阻到我哋咧去欣賞呢一個咁靚嘅大自然景色啊！
下呢度呢啲石頭呢，全部都係啲海浪造成嘅大自然形狀嚟㗎。咁佢呢度如果我冇記錯呢，就好似係叫蘑菇石啊。大家睇下似唔似蘑菇？遠睇呢，我覺得呢仲更加似添。呢個鏡頭呢，我有少少較快咗㗎，因為呢，我嗰個浪呢，一浪接一浪咁樣嚟呢，冇停過呢，我覺得好靚啊！但係呢，如果要有慢慢等佢個浪嚟嘅時候呢，又嘥咗少少時間，所以我就將個鏡頭呢較快咗少少呢，等大家都可以睇到，又唔需要話嘥好多時間。喺野柳呢一度見到啲浪呢，其實真係感覺到大自然嘅力量咯，同埋佢做出嚟嗰個圖畫呢，真係好靚啊！我相信呢，如果打大風嘅話呢，呢個位置應該係好危險嘅。但係而家今日反而睇嘅話呢，又覺得啱啱好咯，真係好靚啊，完全都唔捨得走啊！我之前呢喺網上面呢就 book 咗架車，喺我哋落機到埗台灣嘅時候呢，就送我哋去旅館嗰度放低行李嘅。司機哥哥呢係個台灣人嚟嘅，我當然都要問下去台灣嘅嘢啦。咁司機哥哥都話啦，基本上冬天嘅台北同以北嘅地方呢，都係容易灰蒙蒙同埋容易落雨嘅，因為呢個係佢哋嘅氣候。啲雨季呢，一到冬天嘅時候呢，就會落晒去北部嗰一邊嘅，所以呢，記得如果要去北部冬天嘅時候呢，要帶定雨具啊、雨遮啊嗰啲嘢。雖然今日你話落晒雨啦，但係其實都 OK 啦，幾靚嘅。嚟到野柳呢邊見到好壯觀，同埋真係好靚。加上嗱，而家望到女王頭，你睇條頸幾幼，真係幼咗好多啊！所以如果要嚟睇嘅話呢，要快啲嚟啦。參觀完野柳之後呢，我哋就準備出發啦，去下一個景點啦，就係十分瀑布。大家其實呢都見到嗰個河流呢，嗰啲水流呢都幾急㗎，所以呢，呢個位置呢，如果唔小心跌咗落去嘅話呢，好危險嘅。行嘅時候一定要小心啲，同埋天雨路滑呢，仲會跣跣地，所以對鞋最好要穩陣啲啦。咁我哋會經過呢個吊橋呢，去一去對面嗰度呢，就去大瀑布嗰邊嗰度欣賞。吊橋有少少搖嘅，但係都好穩固嘅，所以唔需要話太擔心啊！哎呀，好驚會唔會話搖得滯啊，行唔到啊？絕對冇呢一樣嘢咯。咁你見到個河流呢，造成呢度呢都已經有一個小瀑布嗰個呢景觀呢，已經係咁樣樣噶啦。大瀑布嗰個景觀呢，唔知會有幾壯觀呢？行去大瀑布之前呢，有個小小魚塘，裏邊呢養咗好多錦鯉嘅。商店入邊呢，會有啲魚餌呢，俾你哋呢可以去買嚟餵魚嘅喎。終於行到嚟大瀑布呢個位置啦，睇下幾壯觀啊！嗰個河流其實真係好急啊，而嗰個瀑布啲水呢，流到落去下邊嘅時候呢，形成咗一個好有仙氣嘅感覺，真係好靚啊！嘅瀑布當然唔少得嘅就係去埋佢附近一個好出名嘅著名景點十份老街啦。咁當日就唔算話好多人嘅，同埋啲鋪頭大部分都有開，雖然有啲落雨，但係都冇影響嘅。我哋嚟十份老街，除咗遊覽同埋買手信之外，當然仲有一個好重要嘅任務啦。
嚟到呢度見到條火車軌，我相信呢好多人都唔會陌生噶啦。嚟呢一度做乜嘢？當然係祈福許願放天燈啦。我嚟到先至知道呢，原來放天燈呢係有技巧噶。啱啱行到入嚟嗰陣時候呢，見到有啲人放天燈呢，放到好似火箭咁樣左右穿梭咁樣向上升，好搞笑嘅。唔知點解會可以咁樣做成嘅，因為佢中間有個火噶嘛，佢唔會燒着佢嘅咩？但係呢，我哋係由嗰啲職員呢幫我哋手啦，就將個天燈向上放嘅，所以我哋呢就係直線上升。咁希望順順利利，心想事成啦！放完天燈之後呢，我哋嗰個行程呢就係去到九份嘅。咁去到九份嗰邊呢，變咗越嚟越大雨啊，所以我哋第一時間呢就揾咗間鋪頭呢，就坐低食少少嘢，暖一暖個身先。我哋呢就揀咗呢一間食魚丸湯嘅，咁都幾鮮甜㗎喎，唔錯。呢間茶館呢，我哋喺門口嗰時候見到呢，佢啲水呢係用炭火去煲嘅，好似好有風味啊！但係因為我哋得返半個鐘頭時間咯，真係唔係好夠時間慢慢嘆，所以只係影咗幾張相就走咗咯。去完九份返落到去西門町呢，已經係夜晚8點半啦。咁去到西門町嘅時候，當然係做啲咩嘢？梗係揾食啦，因為我哋其實仲未食飯嘅。我媽咪呢就話沿途呢見到呢有啲台灣店呢係寫住石頭火鍋，佢好想食石頭火鍋啊！本身就諗住是但揾一間食咗就算啦，佢好堅持啊，唔好，一定要揾石頭火鍋，一定要揾石頭火鍋。咁最後就揾咗呢一間小馬子石頭火鍋。咁店員呢就話呢間石頭火鍋入邊嗰個做法呢係傳統嘅台灣石頭火鍋做法嚟嘅。首先佢會炒香咗啲料啦，然後再加個湯底落去，都幾鮮甜嘅喎。有興趣嘅可以去試下。到咗第4日呢，我哋呢就揀咗去地熱谷嗰度遊覽一下先嘅。咁我哋由水美溫泉會館嗰邊行上去地熱谷嘅話，其實大概都係10分鐘左右嘅路程啦，唔算好辛苦。少少嘅斜路行上去都幾舒服嘅。沿途呢，你會見到呢啲河流呢，應該係溫泉水嚟嘅。你有冇見到啲煙啊？佢唔止喺呢度見到啲煙啊，佢連喺嗰個飯店門口呢，嗰個坑渠口呢，你都會見到有啲煙冒出嚟嘅，真係好犀利。呢啲泉水呢，全部都係地熱谷嗰度呢流落嚟嘅。穿過呢一條橋嘅話呢，都差唔多行到去地熱谷嘅入口噶啦。喺地熱谷嘅入口嗰度呢，你都會見到有好多嗰啲檔仔啦，有嘢飲啦，有啲嘢食賣咁樣嘅，所以你唔使驚話呢會肚餓而上面冇嘢食嘅。終於行到嚟地熱谷嘅門口啦，咁當然要影返張相留個念先啦。咁其實地熱谷裏邊呢唔係好大嘅啫，基本上呢行幾個字到啦，你都已經可以行得晒。見唔見到門口呢一度好多人圍住嗰個盤啊？亦都係俾你啲人浸手噶。佢全部都係地熱谷嘅泉水，即係青黃泉嚟嘅，好舒服噶。行到入嚟地熱谷呢，完完全全感受到呢咩叫溫泉嘅仙氣啊！入到嚟呢，你都唔會覺得凍啊，因為佢成個湖呢都係嗰啲溫泉水嚟嘅。你見唔見到嗰啲煙啊？如好似置身咗喺一個仙境裏邊一樣，好靚啊！其實喺呢度呢，地方唔係話真係好大，行呢亦都唔需要話行好耐。佢耐係耐在呢，你會不停喺度係咁影相同埋影相。
去到地熱谷入邊呢，都有一個小小嘅廟嘅。我媽咪話入廟要拜神，所以佢都去咗谷咗個公，裝咗柱香嘅。基本上由你踏入第一步去地熱谷裏邊開始咧，你就會完完全全感受到溫泉嘅嗰種靈氣啊，好舒服嘅。雖然咧佢會有陣硫磺味，唔中意嘅咧可能就會覺得佢好臭咯。但係因為我哋個旅館咧由踏入大堂嗰一刻開始咧，都已經聞到濃濃嘅硫磺味，所以唔知係咪個嗅覺咧已經習慣咗咧，我哋又覺得 OK 幾舒服添。參觀完地熱谷之後呢，喺地熱谷門口隔離呢，就會條樓梯啦，就會上去呢個景泉溫泉浴室入邊。咁佢呢主打呢就係浸青黃泉，你係可以成個人浸落去青黃泉嗰邊。而老闆娘亦都話呢，只有成個北頭呢係得佢係有青黃泉可以咁樣俾你浸嘅咋，150蚊左右台幣一個人就40分鐘。都 OK 嘅，其實浸完之後幾舒服，同埋佢啲水咧，佢就話係有49度，所以都好舒服。跟住咧，呢個係我嘅大意嚟嘅，我就選擇咗咧去漁人碼頭。本身諗住去漁人碼頭嗰邊咧，就搭船過去百里，但係原來淡季漁人碼頭嗰邊咧係唔開嘅，或者可能要等好耐先至開。等我仲喺捷運站嗰邊咧，就搭咗個輕軌列車咧，就去漁人碼頭嗰邊順便欣賞一下添。但係因為佢咩都冇開到，所以我哋結果係要搭翻巴士去翻搭水嗰邊咧，坐船過去百里呢一邊嘅。因為淡季嘅關係啊，百里咧好多商店都冇開到，但係咧佢比較出名嘅嗰幾間咧都有開到嘅。咁我哋都簡單買咗嗰啲小食啦，頂一頂個肚餓先啦。本身諗住喺百里嗰邊咧就揾間餐館食嘢嘅，但係唔識路啊，同埋唔係好熟嗰邊，加上可能係淡季啦，發覺行咗兜咗個圈咧都揾唔到有一間鋪頭咧係開咗門咧。可以食到飯嘅，所以最後我哋係返咗去淡水嗰邊食嘢。簡單行完百里之後，我哋就坐返渡輪咧去返淡水呢一邊㗎喇，因為天黑啦，同埋有啲肚餓啦已經。咁之前我同我媽咪提過呢，台灣鐵板燒超平啊，咁佢就好想試下嘅。又咁啱呢，俾我哋喺淡水呢就揾到一間鐵板燒喎，咁二話不說，咁你即刻衝入去試食先㗎啦。一般鐵板燒呢嘅套餐都係主菜啦，咁睇你揀啲咩肉嘅啫，主食係咁白飯同埋湯任裝嘅，同埋佢都會有菜俾你。咁台灣最常見一定係高麗菜㗎啦，走唔甩㗎啦。都 OK 嘅，熱辣辣咁樣，幾好味。同埋我哋呢一餐呢，我哋加咗嚿比目魚，加咗個蔥花煎蛋，都係1500蚊台幣，唔使。係咪好抵啊？我覺得好平喎，香港好似冇呢個價可。最方便到嘅一樣嘢呢，就係呢：你一個人呢都可以去食嘅。你話如果揾唔到飯腳嘅話呢，自己一個去食鐵板燒，熱辣辣咁，冬天會唔會有一種冬天不太冷嘅感覺啊？要介紹俾大家嘅喺新北投捷運站出邊呢，旁邊呢個艇仔嗰度呢，有個24小時嘅免費手湯池，任你浸嘅。我亦都見過呢，有啲伯伯呢着住件短袖衫嚟，連個手踭都放埋落去，咁樣喺度浸，好舒服噶。
每一日啦，基本上都會見到有學校咧帶啲小學生咧嚟浸下啲溫泉水，感受一下嘅。咁我哋今次咧又撞到有一班學生咧，又係嚟呢度浸溫泉嘅喎。呢個老師咧教佢哋咧，如果怕熱嘅話咧，用手背落先，咁樣就會冇咁熱噶啦。浸完手湯，如果冇嘢做嘅話咧，就可以去一去隔離呢一度啦，新北投地鐵站嘅舊址。呢個舊站咧已經唔用噶啦，佢而家係開放咗俾遊客參觀嘅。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去睇下噶。浸完手湯咁舒服，最好嘅當然係浸埋腳噶啦。咁喺新北投地鐵站另外一邊過馬路嘅話，一路直去呢，嗰度有個免費嘅浸腳池嘅喎。一樣都係新北投捷運站嘅1號出口啦，喺另外一邊嗰度呢，過條馬路之後一路直去，就會見到呢有個復興公園。咁喺復興公園裏邊嘅話呢，就會有一個免費嘅浸腳池，嗰度都係溫泉池嚟嘅，就俾你入去浸。但係想話俾你哋知，好多人嘅裏邊。真係好多人啊！你要揾個位呢都有啲難度，因為浸腳池呢超熱門嘅。原來我哋都係浸手浸到呢，同人哋打牙鉸打得多呢，先至知道原來嗰度有個浸腳池嘅啫。一路直行，然之後呢就會有條馬路又過返去對面馬路嗰一邊嘅。咁行返過去嗰一邊嘅時候，再繼續直行呢，就會見到復興公園嘅入口噶啦。由捷運站行到嚟復興公園，基本上就其實係應該唔係好使5分鐘左右啦，應該大概唔係好遠嘅啫。咁入到去浸腳之前呢，其實呢，佢係有少少規矩嘅，就係你一定要洗咗隻腳先。你洗完隻腳嘅之後呢，你先至可以入去嗰個溫泉池入邊嗰度浸嘅。但係記住，千祈唔好着裙或者着條好難揜高嘅長褲啊，因為佢個池水好深，可以上到大髀嘅。轉到入嚟嘅話呢，我哋就終於到咗我哋個浸腳池位置啦。你嚟睇下，係咪好多人啊？因為呢個地方真係好熱門啊！佢呢個地方呢係朝頭早8點至下晝6點先至開啦，同埋逢星期一係休息清池嘅。咁旁邊呢都有個架可以俾你擺啲袋啊、褸啊喺裏邊。咁側邊呢都有個位置呢俾你洗腳，要洗乾淨咗腳呢，你先可以入去池水嗰度浸嘅。所以其實都好衛生咯。記得，千祈唔好着長褲嚟啊！如果唔係咧，真係好容易就會濕晒噶啦。條褲最好有咁短得咁短啊！如果唔係整濕晒咧，你又會好唔舒服噶啦。咁我哋第一日到埗嘅時候呢，就撞到有個北投嘅女仔啦，其實係街邊識嘅啫，咁啊講咗幾句啦。佢千叮萬囑我哋啊，去到北投嗰邊呢，見到啲溫泉拉麵館呢，千祈唔好食啊，每一間都係伏嚟噶。今集呢就到呢一度啦，多謝你哋收睇先，下次有機會再其他地方嘅，我會再介紹俾大家噶。